果你哋上年有嚟嘅話咧，其實都會見過佢哋㗎啦。咁今日咧，佢哋咧就有一個新形象同埋一個新嘅組合名啊。咁今日咧，佢哋會為我哋帶嚟一啲人哋嘅翻唱作品啦。咁同埋咧，都會有一啲佢哋自己作嘅歌嘅。咁而家我將時間咧就交俾佢哋先。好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大家晚安啊！歡迎嚟臨今日嘅南山中秋晚會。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認唔認得我啊？我係上年嚟過㗎咯，已經嚟過去夾 band 俾大家聽啦。可能上年參加過會記得啦。咁其實我哋對 band 上年都嚟過啦。咁我哋就今年第2年就再次嚟啦。Hello，咁我哋第2年再嚟。咁多謝南山俾呢個機會我哋去再夾 band 啦，喺度送歌俾大家聽。咁我哋介紹下先。咁上年咧，我哋對 band 咧就唔同啲嘅，其實都仲未有名。咁今年我哋終於有自己嘅名啦，叫做 Nine Meters。咁 Nine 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上年係9元組合型 ，Meters 都係我哋嘅每個唔同成員嘅名啦，咁樣組合而成嘅，叫 Nine Meters。咁我哋都介紹下你啲樂隊嘅組員先。我哋嘅吉他手 Matthew。好，當然唔少得我哋嘅鼓手啦，我哋嘅鼓手 Lucy，仲有我。